中意食檳榔啲人咧，絕對磨損好快嘅。咁我話啲醫生就好多就直接有杜牙根。Hello， 大家好，蔡醫生大講堂又翻嚟啦。今集咧同大家介紹一個杜牙根根管治療 RCT 成個治療過程。因為咧好多有啲朋友係問杜牙根啊，同埋啲根管治療係咪唔一樣啊？甚至乎啊，同埋醫生講嘅 RCT 係點樣回事咧？而家蔡醫生同你哋講，呢三樣係同一個事情，即係牙齒痛咧，同埋或者牙齒敏感咧，我哋都需要通過杜牙根啦。我哋醫生寫埋處方咪就 RCT 咯，大陸啲人咪就根管治療啦，就係咁樣回事噶啦。好，首先講埋呢個係三件事係同一個事啦嚇，大家都係知道。好，今次咧一定要同即係所有了解杜牙根一個過程咧，因為我哋係一定要了解到呢個牙根係點樣回事，點解會痛嚇。咁樣就要先了解到牙齒嘅解剖啦。咁我哋都知道啦，正常人類咧有32個或者28個牙齒嘅。咁每個牙齒生得唔同，因為通常我哋分為三組牙齒。門牙咧就個虎牙之間叫做門牙。即係3到3啦，上邊有6個，下邊有6個。門牙即係虎牙後邊之後咧，有叫做咧前磨牙，有雙犬齒。咁呢兩個牙齒就左邊有2個，右邊2個，有4隻，上下一共8隻。呢8隻牙齒咧，通常醫生同啲小朋友啊去或者要箍牙啲咧，就係可以掹，通常都掹你呢個雙犬齒啊，我哋又叫做前磨牙。跟住咧後邊咧就係大牙啦。第6、第7呢個就大牙啦。好啦，我哋講翻呢幾幅圖咧，我哋畫翻咧就係比較有代表性嘅咧，係一個大牙齒嚟㗎。大牙上邊大牙咧，通常個鹿仔係有4個牙腳，下邊個鹿仔又係有4個牙腳。但醫生咧就係佢有好易有3個牙腳或者4個牙腳嘅，所以醫生同你杜牙根嘅時候咧，即係有時咧佢每個牙腳唔係一樣大細嘅。上邊個牙齒咧長短都唔同個牙腳，下邊還可以，即係每個牙根咧佢變異性好大好大，好似我哋見啲人有啲高有啲矮有啲肥有啲瘦，同樣牙齒係一樣嘅，佢有啲牙腳咧分叉又唔同，跟住每個牙齒嘅解剖又唔同。好，我哋講翻睇翻呢幅圖嚇，呢幅圖同大家詳細解下係成個牙齒嘅結構係乜嘢。我哋可以睇到呢個上邊係一個牙冠，咁一般係咁樣可以睇得清咯嗬。呢個牙冠咧，我哋睇到咧係咪上邊2條線之間咧係代表咗乜嘢？我哋代表咗係珐琅釉，佢相當於石頭咁樣咁硬質嘅，所以我哋牙齒可以咬到好硬嘅嘢，就因為上邊一層叫珐琅釉。大家一定要好好愛護喎，呢個牙齒上邊咧珐琅釉好關鍵嘅，因為話珐琅釉損傷咗底下之後咧，你中間呢層咧叫做乜呀？牙本質，呢度相當於咩嚟嘅？相當於個木頭嚟㗎。咁嘅話咧，大家就知道㗎啦。咁所有牙齒敏感就係因為呢個牙本質暴露出嚟。我哋好多人咧話牙齒敏感。因為年紀大咗之後咧，上邊呢個珐琅釉磨損咗，跟住咧變得好薄。嗱，蔡醫生牙齒就咁啊，天生牙齒唔好，質地太差啦，就變成呢個珐琅釉硬度唔夠高。而家咬蘿蔔乾都好敏感嘅，呢個而且係冇得醫嘅。點解冇得醫？因為醫嘅話你好大工程，一係杜牙根杜牙根，一係你咩就甩個牙套起身，所以兩隻工程都比較大，介乎做而同唔做之間，醫生就好費事去同佢整。咁你都唔願意啦，一隻牙齒好好地佢就因為佢珐琅又太薄啦。咁珐琅又薄咧，有咩辦法可以佢唔會容易磨損咧？都冇乜好辦法，但係其中一個咧，一定唔好咬太硬嘅嘢。台灣人咧就中意咬檳榔啦，同埋啲湖南人咧都中意食檳榔啲人咧，絕對磨損好快嘅。咁我話啲醫生就好多就直接有杜牙根，
到而家牙齒磨損到越嚟越細。咁兩個上下頜之間咧嗰個鼻根高度咧就變低咗，所以人就變老咗。我哋通常嘅鼻唇高咧係點解咧？因為咬合係啊。咬合牙齒嘅空間細咗，咬合就變窄咗，咁嘅話咧就變成成個面容咧容易衰老，所以呢啲就影響會好大嘅，大家唔好唔在乎佢。同埋咧長期嘅呢個地方刷牙，你睇呢個地方本來就比較薄嘅，跟住咧薄咗之後咧，你刷牙咁打橫咁鋸呢個地方咧就好容易磨損咗一個缺損。呢個地方缺損之後呢，又係成個牙本質又暴露出嚟㗎，甚至乎底下嘅牙本質都俾你損傷咗。你睇佢接近神經好近啊嘛，佢就敏感度好高啦。仲有嘅呢，同大家再講詳細啲，呢個牙本質呢，佢係點樣回事？話叫木頭啊嘛，佢一般底下呢係有牙本質小管，佢每個牙齒就好多好密實嘅小管，就一管一條管咁嘅。所以所有啲牙齒點解佢敏感度會咁高呢？就因為佢直接同嗰個神經係有通透性嘅。好似木頭佢有啲木頭呢，佢硬度冇咁高嘅時候呢，佢係會滲水啊嘛。咁呢啲珐琅釉呢牙本質呢，佢就係同個神經係直接有連通咗。啲牙質冇咁好，硬度冇咁高，個鈣化冇咁高嘅時候呢，呢個係比較疏鬆嘅。咁你睇呢個牙齒邊可能唔敏感啫？但係咧，佢呢個生理結構咧，所有嘅生理結構都係為咗你當牙齒有啲破損咗之後，叫你去揾醫生睇。點解牙齒有感覺咧？假使牙齒冇感覺，俾咬爛晒嘅話咧，全部都唔痛。你嚼下一隻牙齒冇晒，兩隻牙齒冇晒，你一定唔會揾醫生幫你整咯。所以你而且你唔會注意佢咯。所以牙齒嘅先生理結構咧就係咁樣噶啦。咁跟住我哋就睇翻牙冠上邊底下嘅牙根。牙根底下咧，呢個叫乜嘢？即係話牙齒中間嘅地方咧，有個牙髓腔。小朋友嘅牙髓腔咧係好大嘅，所以小朋友蛀牙佢會好快。一蛀穿咗之後咧，就變成神經發炎㗎啦。神經發炎你之後咧，就好容易牙根底下有問題。咁通常我哋成年人咧有蛀牙，譬如側邊蛀過嚟或者上邊蛀過嚟。蛀過嚟之後呢，佢呢個牙髓所有牙齒痛都係嚟自呢個地方，髓腔入邊神經管發炎。好啊，我哋講翻呢，即係牙痛唔係病啊，痛起嚟咧真係攞人命嘅。呢個道理係真係有嘅。點解話牙痛會痛得咁犀利呢？因為呢個髓腔咧，佢係一個好細嘅空間嚟嘅。我哋畫得咁大咧，係方便大家睇啫。其實基本上一個髓腔個高度咧，可能就只有1到2個 mm。成年人即係上咗年紀50-60歲，1個 mm 都未夠嘅。同埋咧，髓腔牙神經管底下咧個直徑即係0點幾個 mm 嘅，好細好細好細好幼。但係佢入邊有咩嘢？有神經、有血管、有淋巴。乜都有嘅，正常人體嘅組織佢都有，所以當發炎發生嘅時候咧，嗰個血管底下佢滲透到壓力會增高。好似我哋通常嘅皮膚發炎係咪有腫啊？係咪成個腫晒啊？等牙齒底下發炎，佢腫喺邊度？冇得腫啊嘛，佢就成日壓住你個神經，你痛到你成個人飆冷汗嘅。呢個痛覺嘅神經就係嚟自咁樣嘅啦。而且咧，你瞓低夜晚瞓低嘅時候咧，個血向上衝，嗰個底下壓力係更加高，會變成更加痛咯。所以人哋點解話痛氣咁緊要，就係呢個道理啦。好，我哋講翻神經管底下。咁醫生同你醫嘅時候咧，佢就通常將譬如上邊牙齒有3隻牙腳，佢就同你通咗3隻牙腳；有4隻牙腳，又同你通咗4隻牙腳。阿蔡醫生頭先初嗰時同大家講下個個牙腳有粗有細嘅。有啲大有啲細嘅，有啲細到甚至乎醫生要嘥半個鐘、1個鐘去揾呢個神經管㗎，好難揾㗎。咁同你揾佢出嚟嘅時候咧，就慢慢同你撩開嚟，咁樣上先好定將神經同你撩乾淨佢。咁啊講翻啦，其實咧你真係以為個神經管好似呢個直直地咁樣係乖乖地俾你去撩啊？唔係嘅喎，
神經管底下佢又彎曲曲、勾轉轉，甚至乎有心分支啊，甚至乎要轉彎啊。所以醫生咧杜牙根真係收好嘥心機同你整㗎。蔡醫生同大家之前講下話，做一個種牙17分鐘3個釘啊，係咪好快啊？你叫我一個牙醫啊、牙髓牙腿醫生咧，嘥17分鐘同你撩3隻牙腳，睇下撩唔撩得到。我可以講冇一個牙齒醫生可以撩得到嘅，因為呢個好細嘅嘢嚟㗎，所以咧杜牙根一定要俾醫生啲心機，俾醫生俾揾個有細心嘅醫生去做嘢，同埋咧呢個杜牙根係需要時間嘅。好啊，今次咧我就同大家大概講下呢個牙齒水香，即係成個牙齒嘅解剖嚇。咁下一集咧就同大家講翻牙神經發炎、牙根底下發炎係咩道理，最終做完之後點解要甩翻牙套。好啊，今次講到而家，希望大家可以吸收到、了解到杜牙根係點樣回事。歡迎大家訂閱我嘅頻道，訂閱以下嘅鏈接。下一集見，拜拜。